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今集 Uncle B 啊。今日咧，我哋又嚟到呢個幾日一禪語啊。我哋咧就呢個四句偈嘅第二部分。咁啊，今日咧繼續講另外剩翻嗰兩句偈嘅。其實所謂四句偈真係好多偈嘅，即係好多人講嗰四句咧都揾唔到邊四句。即係點講啊？好多人講法唔同嘅句子咧喺《金剛經》入面咧都可以係四句偈。咁其實我覺得又唔需要好執着嘅，最緊要即係因為其實真係佛法或者佛學嘅學習啦，或者真係有所謂有次第啦，亦都唔係一次過可以睇晒，亦都明白晒。咁間唔中睇啲攞啲明白啲，間唔中攞啲睇啲明白啲，咁啊，亦都係自己係會去唔同經，因為好多經啊嘛，無量壽經啊、華嚴經啊、呢個心經啊，好多好多大般若經咁，其實真係睇唔晒咁。但係亦都入邊咧有大家有啲共通嘅地方啦，又有啲可能係互相矛盾嘅地方。咁究竟邊句先真，邊句假，邊句啱，邊句錯咧？咁啊，其實就慢慢睇得多就會有領悟啦。咁亦都好多時候都冇話即係唔可以有差別心啦，冇啱定錯啊。即係亦都冇話絕對啱，亦都冇話絕對錯啦。咁點解成日都咁講咧？就好得意嘅佛偈，你睇得多咧，好多經文咧都會有一個好似貌似邏輯矛盾嘅講法啦。咁嘅其實亦都係因為基於邏輯嘅矛盾咧，咁佛法啊更加能夠成立。咁啊引申到第三句偈啊，就係如來所說法，皆不可取，不可說，非法非非法。咁點解咁講咧？佛法咧就或者佛偈寫咗好多經文，好多講法。咁啊，但係我唔好意思咧，又要用翻啲道家講嘅嘢去講解，因為比較容易明白。就係呢個大象無形啊，即係有個比喻就係，如果佛法係一隻大笨象啦，如果要形容一個盲嘅人，即係我哋係盲嘅人啦，因為未得到覺悟啊嘛。咁我哋盲嘅人想形容一隻大笨象係點樣樣嘅咧？我哋只能夠摸啊，周圍摸啊。咁啊，摸到隻大腳就話大隻腳，摸到隻耳就大隻耳，摸到個鼻就長條形嘅鼻，摸到隻牙，喂就翹出嚟嘅牙。但係其實呢啲所有嘅部分咧，你點樣形容都好咧，只不過就係大笨象嘅其中一小部分。就好似我哋用經文或者用語言去形容或者描述佛法一樣，亦都係佛法嘅一部分，而或者係其中一個細微嘅地方。而我哋係冇辦法係用語言咧完全去描述，亦都冇辦法純粹用語言咧去理解咩係佛法嘅。咁所以咧，而佛法要理解咧，就必須實修去打坐、去修行，從而咧喺中間去證悟、去體驗得出嚟嘅。咁所以咧，佛祖就話啦，就係佢所講嘅法咧，亦都唔係可以攞得到嘅，亦都唔係可以講得出嚟嘅。點解？就係因為非法非非法，佛法係唔係法，同時間亦都唔係法。點解？因為就係借假修真嘛，所謂我哋係必須要透過睇呢啲咁嘅佛法佛偈去理解呢一件係一件咩事，而從而進行我哋自己嘅實修。實修期間就慢慢明白同了解到呢一件係一件咩事。咁啊，冇辦法一次過語言去講解俾你聽，要係自己實證。咁所以就係講到就係非法。首先第一，呢啲法全部寫出嚟嘅啫，唔係真正嘅佛法，所以話非法。但係咧，又真係真正佛法嘅其中一部分嚟嘅。雖然佢未必係成個真相或者成個 full picture 俾到俾你睇，所以亦都非法，即係唔係佛法，係啦。咁所以亦都佛偈亦都好多呢啲咁嘅邏輯，就係非法非非法。因為就係如果用道家去比喻，就係道可道非常道，名可名非常名。如果能夠用語言去講解嘅道，就唔係道啦。如果能夠俾個名俾佢嘅東西，就亦都唔係一個常存在不變嘅名啦。咁亦都係即係話道呢件事冇辦法俾個名佢，亦都冇辦法去講出嚟，因為佢不斷變化，亦都包含世事萬物，亦都不包含世事萬物，亦都不包含世事萬物，係啦。因為就係係啊，邏輯上係咁啦。咁邏輯上係咁咧，咁要靠自己實證去體悟啦。咁啊，呢個
係就係要分享嘅第3句偈。咁第4句偈咧就係若以色見我，若以聲音求我，是人行邪道，不能見如來。咁啊呢句偈咧就係講解緊啲乜嘢咧？亦都係銜接翻頭先所講佛法非法非非法，亦都係講緊2大部分嘅，亦都可以話。咁啊第一就係純粹用睇啲字或者聽啲聲啊，用所謂用受想行識去理解或者去攞得佛嘅佛法嘅概念，或者佢想用呢個方法去見如來咧。所謂見如來，其實就唔係真係見釋迦牟尼呢個人，或者釋迦牟尼呢個神，而係講緊就係獲得呢個涅槃啊，獲得呢個無上正等正覺，或者呢個所謂嘅般若波羅蜜多嘅般若智慧，亦即係唔係講緊佢講緊嘅就係若用聲音去求，若用睇啲字去求嚇，係人行邪道啊！即係唔係用一個啱嘅方法，係冇辦法見到如來嘅。唔單止冇辦法見到神佛嘅呢個形象嘅釋迦牟尼啦，亦都更加冇辦法得到咧呢個真正嘅覺悟，去超脫呢個6道輪迴嘅。咁啊，因為就係頭先第3句偈所講啊，佛法係非法非非法。咁啊，睇同讀係借假修真，佛法係嗰隻船，即係成日都比喻係嗰架車嗰架船。咁啊，你要靠呢架船同呢架車咧，帶到你去彼岸，去拎到呢個佛法，去拎到呢個真嘅覺悟咧，去得到解脫。但係呢架車或者呢架船咧，就唔係真嘅，其實係表達到嗰個最終個答案嘅一部分嘅啫。咁亦都係所謂點解話若以聲音求我啊，是人行邪道，不能見如來，就係咁解。咁啊，呢個係我自己睇《金剛經》覺得比較重要嘅4句偈啦。咁當然仲有好多句嘅，咁啊，所以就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啊。咁我睇多啲，我睇下可唔可以明多啲。咁啊，又打坐收多啲，睇下可唔可以同大家講多啲，係啦。咁啊，亦都係嗰句啦，就最緊要坐喺度打坐嚇，真係實修咁啊，最得到更加多嘅得着嚇。咁啊，亦都可以，如果佛法所講就更加亦都係無正亦無得，更加冇乜得着。係啦。咁好，咁啊，今日係咁多先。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咁啊，記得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 share， 同我哋多啲傾下偈啊，喺下邊留多啲言啊。我哋下次再見，拜拜。